好啦喎，嗱咁咧就今日咧又係一個新嘅開始啊，因為咧路加福音就講完啦，成個路加福音24章講完啦，今次咧就講創世記啦嚇，咁啊我諗大家都即係雖然你唔係好熟聖經啊，可能你都聽過呢個名創世記係咪啊？創世記就係聖經啊第一本書喎，係啦。咁我亦都上次講見證嗰時講過咧，就係通常我揭到第3章之後第4章我就會停低落嚟噶啦，因為之後嗰啲我開始睇唔明咁啊大話話即係你話頭嗰3章即係創世記大話我都睇，即係之前未信主之前我都睇咗十幾年嘅，即係一啲收穫都冇，一啲收穫都冇。咁啊到開咗竅咯哇！咁就創世記就真係精彩萬分，係啦，好啦，咁啊呢個咁大嘅轉變，究竟係你究竟真係開咗竅，你真係睇到好多嘢嘅咩咁樣嚇？咁咧就咁啊當然啦，咁啊我都轉咗聖經都轉咗咁多年即係起碼20年啦咁啊而家今次咧我哋講創世記，創世記有50章50章咁啊上次路加福音都可能講咗年幾咁啊創世記都即係都可能要講幾年啦，如果講晒嘅話，咁但係咧就但係佢嗰個重點係都係成個救恩嘅支柱，咁亦都唔可以忽略嘅喎咁就可能嘅講法咧就可能有啲唔一樣咁就可能會停一段時間又講另外一啲先，然後又繼續講翻啦可能有同一時間有幾個 series 一齊講啦咁就唔使大家咁悶啦，一路都聽住同一樣嘢咁啊但係都好精彩嘅喎創世記真係 number one 我好中意嘅一本書嚟嘅。好啦，咁咧就講到創世記啦，咁啊既然係聖經嘅第一本書，而且仲係頭一章，哇！咁啊梗係耐人尋味啦咁所以咧當時即係我未信主嗰陣時候咧，揭下嗰陣時候咧，我都係揭咗好幾次，一啲嘢都睇唔到咁而家咧就試一試咁讀俾大家聽咁啊睇下你又睇唔睇到啲咩嘢啦咁然後咧就即係大話我都轉咗佢轉咗佢10幾20年咁所以咧就將一啲小嘅心得即係同大家分享下，咁可能大家有啲即係攞嚟用都得噶噃咁因為呢個都係我主要嘅原因啦，因為同大家分享聖經係啦，咁啊主要你用唔到嘅得個概念喺你個頭度冇乜用嘅啫，係咪點樣用得到喺我哋平常生活先至有用啊嘛？聖經係咪？好啦，咁而家咧就今日咧咁啊就即係時間就即係有50章咁慢慢細水長流所以咧我都唔心急要好快咁講晒，反而講得清楚緊要啲咁所以咧，尤其是頭嗰幾章咧係好重要，好重要，係成個聖經嘅根基就喺嗰度。咁所以咧就我用多啲時間去同大家分享下，等大家原來創世記係講啲咁嘅嘢㗎噃，唔係你想象中咁樣諗法嘅，好多時都 OK。好啦，今日咧我就創世記嘅第一章我講5節啫1至5節咁啊要詳細講可能要講幾日。因為佢每一隻字都有意思嘅都要解咁你每一隻字咁樣解法，你咪解幾日啦，係咪咁啊今日我只係解5節啫5節都有幾廿個字咁啊睇下大家有咩得着咁我讀一次俾大家聽先好啦，佢話起初上帝咧就創造天地，地係空虛混沌，淵面黑暗。上帝嘅靈咧就運行在水面上上帝說要有光，就有了光。上帝咧看光是好的，就把光同暗分開了。上帝稱光為晝，稱暗為夜。有晚上，有早晨，這是頭一日。好啦，咁就係呢五節。其實有好多嗰啲大嘅牧師咧都解過，即係解得淋漓盡致咁我呢度只係簡短咁同大家分享下嘅啫。如果大家有心想查嘅咧，你就親身即係我同你查 ，OK 單對單好，咁咧就呢一啲5節咧係精髓嚟嘅。
即係我以前講過啦嚇，咁就聖經咧嚇，好嗰啲事好似劇本咁樣噶嘛。咁咧呢個咧就係劇本中嘅劇本啦。你會發現咧喺聖經好多唔同嘅地方咧，呢5節嘅説話都有呈現出嚟嘅噃。但係咧你冇咁容易睇得出嘅啊，因為咧佢好隱含嘅，你要好細心，你先會見得到原來創世記嘅呢5節咧喺其他聖經裏邊係重複嘅，係啦。咁咧就好，咁而家呢度咧我就同大家即係又溫一溫啦嚇，咁就記得嘛即係成個路加福音講咗咁耐年幾啊，咁啊到最後好幾個重點咧就係記唔記得就係即係啲門徒啊蒙查查啊嘛，係咪都唔知，原來見到耶穌都唔知耶穌係基督都唔知。咁之後佢哋開竅，佢先等，好似個燈着咗咁樣係嘛咁然後咧我亦都用我個見證同大家分享啦。你發現我之前都好似個笨，即係真係喎，你望落去真係一啲嘢都望唔到喎。頭先嗰幾節你可以話聽有咩用？你話有用嘅咧，我真係要聽一聽真係咁啊！我即係鋤咗佢，即係作咗10幾20年。我先發現，你冇發現就係我係後來先發現噶嘛？即係我開竅啦，真係到我開竅啦。咁我開竅先見得到喎。係啦，嗱呢一段經文咧就係講開竅嘅喎。好，咁呢度咧，咁或者我同大家好簡短咁樣高呼一次啦得5節都好快講完啦。咁但係咧要詳細講就係有排講啦。佢話咧起初上帝創造天地。嗱，即係咧，如果你係科學家嘅咧，呢一句説話你真係要放喺枕頭底，日日夜夜喺度背啊！你知唔知佢呢度講緊乜嘢咧？佢話創造天地，地咧就係物質世界，天咧就係空間。仲有一樣嘢，除咗呢兩樣嘢，上帝咪話創造天地啊嘛。其實上帝創造天地，仲係做咗一樣好重要嘅嘢，就係時間啦。所以咧，佢成句第一個字起初，嗱呢個字就極之重要，係啦，呢個就代表時間嘅開始啦。即係如果你睇好多物理學好時都話 Big Bang 時間亦都係喺嗰陣時開始。但係要諗一諗啦。時間未開始嗰時個狀態係點樣嘅咧？佢就話空虛混沌，地係空虛混沌，係啦，淵面黑暗，係啦。咁所以咧，當時漆黑一片喎，咁你話有大爆炸，砰一聲咁樣黑掹掹爆一嚿嘢出嚟咁就都係似嘅喎。嗱呢段經文咧就已經寫咗幾千年噶啦，當時冇物理學，乜都冇啲人點知嘅咧？如果唔係上帝話佢聽嘅，冇人會知嘅。所以咧，呢一段經文係真係神蹟嚟噶，因為以前古時嘅人佢點會知道而家現代先發現係大爆炸啊嘛，係咪？原來一早聖經第1節已經講咗咯。你會覺得奇怪，嗰個人會點知嘅咧？OK， 嗱咁呢啲遲啲慢慢再同大家分析喺呢度我想提一樣嘢咁即係都幾，即係你唔留心睇咧，你就睇唔到嘅。咁不過咧，中文就睇唔到嘅，因為中文冇眾數嘅。如果你睇英文咧，原來個天咧係眾數嚟嘅噃，係 heavens 係 plural 嚟噶，個 earth 就係 singular，即係咧個地咧係單數嚟嘅。點解個天會係眾數嘅咧？嗱，一陣間咧呢度咧就要詳細少少講啦，同今日嘅主題係有關嘅。好啦，咁等一陣再慢慢講。OK， 好啦，咁第一節講完啦，咁第二節就講到啦，即係亂糟糟啦佢話上帝嘅靈喺水面上，奇怪啦，呢咩水嚟咧？佢咧呢度即係你要小心咧，就係咪真正普通我哋飲水嘅水咧？其實佢唔一定係講緊水嘅，佢可以係 liquid 如果你話用即係科學家嘅角度咧，佢可能係 plasma，plasma 中文係即係嗰啲
唔係 solid 嚟嘅，係極之熱嘅，好似太陽啦，就係 plasma 啦，即係佢唔係佢係液體嚟嘅，係好熱嘅液體啊。咁你話上帝嘅靈喺水面上啊嚇，但係當時係黑掹掹嘅喎。OK 啊，好啦，咁佢話上帝嘅靈咧嚇就係好似咧就係有啲靈感啦啊，即係上帝有感動啊，所以要喺呢度要做翻啲嘢。佢話上帝説：要有光喎，就有了光咁樣。嘣一聲，咦，原來爆炸啦，有光啦開始嚇。如果你嚟睇啲 cosmology 咧嚇，啲光咧係有，但係咧佢仲未見得到嘅啊，即係太過空虛混沌啊，啲光都未走得出嚟。但係呢個唔重要啊，即係我想同大家講講咧，就係呢三節啦，去到第三節就話上帝説啊嘛。呢三節其實同今日所講嘅太空物理咧係冇衝突嘅，而且仲係好吻合添。而且吻合到咧就係調翻轉頭，如果聖經咁講，係咪可以喺翻即係物理上面揾翻即係聖經所提嘅嘢？但我亦都要提一提啊，聖經唔係一本物理學書啊，佢只係一個 description， 即係一個即係筆錄咁樣啊，佢唔係主要去話俾人聽即係物理學係乜嘢，而係佢喺呢度表現出嚟嘅嘢，同我哋今日所知嘅係冇矛盾嘅。只不過係你睇唔睇得明嘅啫。好啦，佢既然話有光啊嘛，佢亦話光係好嘅，咁奇怪啦，佢冇話到暗嘅喎，係咪有光有暗啊？佢話光係好嘅，咁即係暗係相對地唔好咯喎，係啦。咁然後咧，佢話要將佢哋分開，係啦，然後。佢話光係好啦嚇，咁仲有叫稱光為晝啊，稱暗為夜，有晚上有早晨，就係頭一日。其實留心啲睇咧，其實即係循環嘅開始啦，黑暗黑暗黑暗係啦。咁所以咧，喺亦都係間接即係啲五節咧，即係完全體現即係呢個物理物質。空間、時間同轉換啦，呢五節就將呢個好似物理嘅現象表露無遺啦。咁咧話聽，即係呢個咧係劇本中嘅劇本啊，所以咧係比較深含啲嘅啊。咁如果你係真係尋找即係一個時時好認真嘅基督徒去思想我哋嘅生命我哋身邊發生嘅事咧。呢一句係絕對係重要嘅，重中之重係啦。咁但係你要去嘗試去理解去 appreciate 佢咧，你要花啲年月，你先至可能有啲看見啊。好，咁咧就即係究竟即係講完啦，即係五句講完，同我有咩關係咧？咁嗱，因為咧呢個以前我講過咧，可能我用短啲時間去用呢個解釋，再講多一次，即係因為咧太深沉啦嚇。你大家唔知記唔記得咧？喺我講路加福音嗰時，我曾經提過即係一個上帝嘅視覺係啦。咁上帝嘅視覺係即係你冇辦法理解，因為頭先講過啦，我哋個宇宙即係世界嘅開始係時間嘅開始。未有時間之前，嗰個環境係點咧？你係好難想像嘅。咁但係咧喺地上咧有一個好好嘅比喻係啦，我時時用嚟做比喻嘅。究竟上帝點睇我哋呢個世界？點睇我呢個人嘅咧嚇？就好似個 DVD 咁樣係啦，記得嘛？即係如果假設我哋嘅人生好似一個劇本咁係嘛？咁劇本你梗係演俾人睇㗎啦。咁你演出嗰出戲咧，就好似喺個 DVD 度咁你成個一生假設唔係淨止你嘅一生即係我有嘅一生，所有人一生喺晒呢一個呢個碟裏邊成個宇宙，成個由時間開始同時間嘅結終都好似錄低晒喺呢個呢隻 DVD 度嘅話咧，你就會明白上帝點睇我哋噶啦。嗱，我就係導演。係啦，即係如果我係上帝我就係導演。裏邊嗰出戲咧，個劇本咧，我寫晒喺聖經嗰度。嗱，你哋想去睇咧，你就走去睇，你就會明白。點解
發生喺我身上嘅事，同聖經講嘅咁相似嘅咧？係啦，就係咁解啦。聖經就係成個我哋嘅人生嘅劇本啊！好啦，咁咧，如果你話睇翻創世記起初啊嘛，係嘛？第一個字叫起初啊，創世記嘅嗰個名啊，都係因為呢個第一個字 beginning 係啦，所以咧叫創世記係啦。起初即係代表咩咧？即係上帝將隻碟啊放喺個 DVD 機度，撳個 play， 嘣啊一 play 啦。咁裏邊如果有個鐘，咁你會見到個鐘開始轉啊，係咪啊？一秒一秒咁過，一個鐘頭一個鐘頭咁過，一日一日咁過，一年一年咁過，一個世紀一個世紀咁過，就係起初啦。咁而裏邊講嘅天啊同地，咁當然啦，你喺呢個啊，即係呢隻碟啊，係一套叫做又係叫挪亞，遲啲會講埋佢噶啦。嗱，咁嗰出戲喺裏邊係做出嚟噶嘛？佢裏邊有個空間啊，有人物，仲有即係有洪水啊、猛獸乜都有啊。咁嗰個空間係喺呢隻碟度先存在，喺上帝呢個空間嗱，記住喎，佢係冇時間嘅，我哋叫佢做永恆嘅空間嘅喎，係啦。咁我喺個永恆嘅空間望住呢隻碟，就好似睇戲咁啦。嗱，上帝點樣睇我哋嘅人生咧？就好似用呢個角度嚟睇啦。佢一睇就由頭睇到尾嘅喎，啊！佢唔係同你講緊。如果上帝同你講嘢啊，留心啊！上帝同我哋講嘢，佢係一講係講俾成個宇宙時間空間一齊講嘅，係啦，即係唔係淨係呢個時候同你講，係一講到尾嘅。所以咧，上帝好厲害㗎，一講到尾㗎嚇，佢唔會冇頭冇尾嘅。佢一講咗就係㗎啦。對佢嚟講簡單啦，佢可以 fast forward， 可以 rewind， 又仲可以 pause 添。所以對上帝嚟講，佢係呢個空間就係佢嘅存在空間啦。咁我哋嘅空間就你唔會發現個鐘停咗嘅啫，係嘛？係啦，你唔會發覺嘅。啊，仲要提多提啊！呢個永恆嘅空間，我哋叫做屬靈嘅空間，係啦。喺呢個即係呢個宇宙啊，即係嗰個裏邊嘅空間咧，叫做屬世嘅空間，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叫屬世同屬靈嘅，係啦，即係呢兩個空間，大家要明白。屬靈嘅空間即係永恆嘅空間。又再講多句啊！以前講過啊，再提一提大家。即係如果你即係過世嘅親人啊，如果係信主嘅話咧，你喺呢個世界揾唔到佢，但係佢喺呢個空間你揾到佢。佢哋係存在喺呢個空間度嘅。OK 啊，佢哋從神嘅角度啊，佢哋係冇死過嘅，只不過佢由呢一個入世嘅空間出咗嚟，變咗個出世嘅空間。所以咧，有陣時我哋言語間你都會知道咩叫入世同出世，係啦，即係唔好 take it seriously， 即係喺我哋身邊發生嘅事咧，好多唔公平嘅事啊，好多唔即係乖離，即係古靈精怪嘅事啦。尤其是你住 Bay Area 更加清楚啦嚇，即係烏哩馬查嚇，千祈唔好 take it seriously， 係啦，因為嗰啲咧係喺呢個世界上發生嘅事。但係絕對唔影響我哋呢個屬靈嘅空間㗎噃，係啦。咁所以咧，想大家明白，當佢話天與地啊，做天與地啊嘛，係啦，地就係呢個啦，就係地啦，係啦，時間空間啊，個天咧就係呢個啦。但係頭先我有冇提過啊？佢話係眾數啊嘛。其實咧，呢個空間唔係一個咁簡單嘅空間，其實佢係有多層嘅空間嚟嘅。我就唔用 dimension 啊，即係呢個字嘅，我係用唔同嘅 layer 嘅 space 啊，係佢係重疊嘅嚇。嗱，咁即係我唔再講嘅，你就頭暈嘅啊！即係我先係話俾你聽，呢度有好幾個層次嘅。咁咧，如果你個心越清咧，你會睇得越遠嘅，係啦，即係你會睇得呢個層次越深嘅。OK，我自己數過啦嚇，我數到第7層嘅啫，係啦。我再遠我就睇唔到啦，因為即係我小腦袋又有限嚇。咁但係我未信主之前咧，我連第1層都睇唔到，係啦。好啦，唉，即係講得越嚟越複雜啊。咁啊，
大概就等大家明白，哇！頭五節係重中之重，係啦啊！原來呢個我哋存在個世界係要咁樣去理解咧啊！嗱，呢個都係比喻嚟嘅啫嚇，都唔係完全盡善盡美。不過起碼等你明白上帝嘅角度係一個永恆嘅角度啊！當佢講一句，佢話有光啊嘛。當佢話有光嗰時候，佢講緊係成個空間唔同時間光出現。嗱，呢種係咩光咧？嗱，如果你從第一個層次嚟講咧，啊表面嘅層次啦，可以咁講，就係你見到個光啦嚇，即係我哋即係開咗個電筒啊，開咗眼燈咁咪有光啦，係咪啊？咁啊光同暗嘅分別就係咩咧？就係你熄咗眼燈，其實裏邊咧屋企有好多雜物，佢唔係唔存在嘅喎，你只係見唔到啫。係啦，嗱呢種光咧就係俾我哋眼睇嘅光啊。咁但係佢頭先天啊嘛。眾數啊，仲有其他嘅光同一時間出現，係啦，係嗰啲咩光咧？嗰個叫做心靈嘅光啊，即係如果你個心係清嘅咧，你會見得到，係啦，喺我哋身邊發生嘅事，佢上層會有另外一個意義嘅，係啦。咁通常咧第三層咧嘅意義咧就去到係意識形態噶啦，即係你話咩乜乜主義、物物主義咧，通常都係第三層嘅概念嚟嘅啊！你一路咁樣推咧，你就會見得到第七層，第七層就係上帝。好，咁咧，咁啊究竟對我有咩用咧啊？咁啊，即係要攞翻啊，即係上次我哋講嘅見證啊，有冇發現咧？就我不斷強調，又強調，又強調嘅就係咩咧？就係打開個心竅啊嘛！嗱，即係話我哋做人啊即係當然啦，你唔開，即係譬如你揸車啊，夜晚揸車唔開車頭燈，你即係等於即係自殺啦。一係你撞到人，一係人哋撞到你。唔係喎，應該係人哋撞到你，你係撞唔到人嘅，因為人哋會開咗個車頭燈，你見到人。即係話咧，我哋做人唔會話瞌埋對眼做噶嘛，一定擘大對眼啦，係咪？嗱，呢一種就係普通我哋見到嘅光啦嚇。但係我哋個心靈有冇打開啊？嗱，呢個。我不斷強調話心竅打開，心竅個心竅嗰個光咧，呢個就係靈光啦，係啦，即係上帝講話有光啊！除咗有即係呢個第一層我哋見到嘅光之外咧，其實佢亦都打開我哋心靈嘅光啊！所以咧，我哋喺基督徒裏邊嗰陣時話光照咧，就係咩咧？喂，你個心醒唔醒啊？你有冇打開隻眼啊？即係好人當賊辦。咁原來咧嗱，好啦，咁原來明白咧。開竅咧係要有上帝嘅靈光照先至會打得開嘅，所以咧就算你點鬧佢，你點鬧佢，就算即係好似教仔女咁啊，你發現唔好生性係咁鬧佢鬧係鬧唔到嘅，因為咧你鬧佢咧會當耳邊風嘅啫，係呢度嘅事啊嘛，係咪冇佢冇打開個心竅，佢連有導演都唔知，你會唔會可能喺呢度咧用大聲鬧佢，佢會突然間醒過嚟，會見到上帝係唔得嘅。你要佢個心打得開咧，你係要用個心靈去同佢溝通。你發現上帝都係用同一個方法。佢話咩啊？上帝嘅靈喺水面上，佢將地同天分開，光同暗分開，係嘛？所以亦都係時間嘅開始，咁所以原來打開心竅咧係要上帝嘅靈先至，我哋先至會清醒嘅。嗱，清醒唔係話你淨咁當然咧，一般嘅人都青紅皂白都分得好，但係咧你會發現有啲人咧個心咧係有少少盲盲地嘅咧，即係歪理當道理咁樣解釋嘅。咁所以咧點解上帝嘅靈喺我哋心裏邊咁重要，就係幫我哋分得清楚啊！即係除咗係表面上嘅事要分得清楚譬如話你問咗我借10蚊，我要還翻10蚊俾你，呢啲係好表面嘅事。但係點解我要還錢啊？哇！你咁有錢，我唔需要還俾你噶噃咁樣。嗱，呢啲就歪理啦。但係佢又好似講得好有道理喎。咁既然咁有錢，我唔使還俾你啦。但係如果我哋個心唔得清嘅話，你就知道，咦，其實重點唔係還錢嘅問題，
重點係承諾，係啦，咁就去咗另外一個層次嘅問題咯，係講緊承諾。其實我係真係唔需要你還翻嗰10蚊，但係你應承咗我嘅，你係應該要做嘅。好，當你還咗10蚊嗰時，我話你唔使還啦。嗱，咁呢個係另外一個層次嘅問題，千祈就唔好將呢兩個層次嘅問題圍埋一堆，係啦。咁所以咧，當上帝嘅靈啊，佢話將地同天分開嗰陣時，佢個天係講緊好多個層次噶，唔係個表面嘅層次啊。咁所以，哇！你話佢冇犀利咧？嗱，我唔係講笑啊，我就係即係你聽我講嗰個見證咧，我就由嗰時開始，我呢幾層天啊，同一時間打開，所以咧創世記我重新睇嗰時，哇！精彩萬分嗱，咁希望我就一路以後我將我嘅心得創世記裏邊嘅心得，將你一解俾你聽，哇！解到你流晒口水啊，唔係講笑嚇。好，咁今日就係起初啊嘛第一日咁就係第一日啦。希望大家跟着第2日、第3日、第4日跟住聽落去。好，咁希望主嘅靈祝福你。好，下次再見，拜拜。